我哋特別為大家開箱嘅係英國 Barista 智能咖啡鬧鐘，而家開始啦！呢個應該係面嗰個托盤啦。咖啡嘅濾杯見到啦，好，咖啡機啦，哇，比我想象中細好多喎！女仔拎都絕對冇問題，好輕。說明書，當然有嘅電線啦。然後就砌呢部機啦，砌好個盤先。哦，好清晰咁樣就對得齊啦。呢個好明顯係濾杯㗎啦。哇，完全冇難度啊！一擺入去就 OK。好，水壺，仲有一個杯。砌完，中意咖啡嘅你係咪好想一瞓醒就有杯啱啱沖好嘅熱咖啡飲呢？ Barista 智能咖啡鬧鐘就可以令你夢想成真啦！呢個嚟自英國嘅智能咖啡鬧鐘用法非常之簡單，只要臨瞓前放好咖啡粉，入好水，校好鬧鐘，第二朝鬧鐘一響，你就可以即刻飲到一杯香噴噴、熱辣辣嘅靚咖啡啦！你可以預設鬧鐘響之前5分鐘，響嗰陣或者響之後5至15分鐘開始煮咖啡嘅。佢亦都有一個冷藏樽，可以將牛奶喺一定時間內保持新鮮。Barista 唔止實用，設計仲又靚又的色。佢嘅設計靈感嚟自黑膠唱盤，融入北歐簡約風格，無論擺喺睡房、客廳抑或辦公室，都有人咁好睇。而且佢做工非常之認真，所有嘅玻璃器具都係人手製作，每一件都獨一無二。加埋原木製造嘅托盤，就算唔沖咖啡咁睇都係一個好靚嘅鬧鐘，盡顯你嘅生活品味。除咗咖啡之外 Barista 仲可以沖茶㗎。機身方面，黑色有型，白色簡約，迎合你唔同嘅家居風格。請大家繼續留意給 Like 開箱，我哋會陸續推介更多精品。